大家好，我今日要講嘅主題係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咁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其實同長方形嘅計法係差唔多嘅。咁我而家稱面積為 area 啦。咁我點解話同長方形差唔多呢？其實佢呢個只係俾人你當係壓扁咗、壓斜咗啦。其實佢嘅面積係同長方形一樣嘅，但係呢，佢長方形稱個底叫做長啦，而平行四邊形稱個底就叫做底啦。長方形稱個高就闊啦，咁平行四邊形就稱個高就係高啦。咁好啦，點樣去計佢呢？我而家就開始畫多個平行四邊形。呢個係原本嘅平行四邊形，你可以去斬開佢，然後將呢嚿嘢搬過嚟，就有呢嚿嘢啦。OK， 跟住呢嚿嘢而家係一個長方形嚟㗎嘛，即係佢而家嘅長啦，就等於平行四邊形嘅底，而佢嘅高呢，就等於而佢嘅闊呢，就係等於平行四邊形嘅高啦。呢點大家清楚㗎嘛？咁我而家俾一個例題睇下。咁例題顯示一個平行四邊形，呢個係20厘米嘅個底，而個高係10厘米嘅。而家我哋將佢嘅公式就係佢嘅公式呢，就係底乘以高，就好似長方形嘅計法，長乘以闊咁樣，就只不過係改咗個名咁解嘅啫。咁我哋回返個例題呢度，20我乘10等於200 cm square。呢個就係呢一個平行四邊形嘅 area 啦，即係面積。好啦，而家我有一個比較進階少少嘅題目。而家佢俾咗個面積你，個面積係20 cm square。而佢而家呢，俾咗個底你係5 cm。咁我哋點樣去計個高呢？
我哋回顧返啱啱點樣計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先，係底乘高啊嘛。咁我哋而家將佢調轉佢乘，相反即係除啦。咁即係面積除返個底，就等於個高啦。咁而家我列條式出嚟，即係20除以5就等於4，即係個高啦。咁我即係其實呢個計高或者底嘅公式就係個面積除高或者底就係個答案啦。好，我而家覆返所有關於平行四邊形面積嘅嘢。我哋首先重複返呢條公式，就係點樣計平行四邊形嘅呢個嘅面積啦，就係底乘高等於個結果啦，即係個 area。然後再進階啲就係俾個 area 嚟 A 20，跟住俾個底或者高你揾返求其一個，即係 area 除以佢俾你嘅資料or 高啦，就等於答案啦。好，咁今日關於平行四邊形面積嘅講解就到呢度啦，拜拜。